擁抱大香港主義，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香港早晨。早晨，第4節打香港早晨咁啊！英軍話有啲好嘢睇，係有啲好嘢益你哋。咁原本應該係一個即係國立大台尋日嘅話題嚟，但係尋日咧就有另外一單就即係花生少少㗎啦。咁就係阿波球同埋阿一龍嗰場假拳啦。咁就令到呢個算啦，假㗎啦都係。咁啊延續咗推返落去呢個星期二先至再講啦。咁就係星期日嘅時候咧有一場拳擊比賽，就係我哋都非常之喜愛嘅呢個 Manny Pacquiao 咁就姣婆守唔住寡啦，佢又出嚟打拳啦。因為咧今年佢大約4月嘅時候咧，其實佢打完對上一場比賽已經宣布咗話要退休㗎啦，即係退出呢個職業拳擊手嘅生涯。咁啊忍唔住啦，其實2個月之後，即係大約6月中嘅時候啦，又走翻，我都係打，我都係打啦。咁就打咗，就決定咗打呢場啦。37歲啦，今年同你一樣啦。哇！係啊，咁就係啦，又走翻出嚟打，咁就打咗啱啱就星期日嘅時候就完成咗呢場比賽。我諗捱到5秒，5秒啊，5秒，跟住然後 KO 即係由成邊行過去，跟住一個 jab， 大約5秒。我諗5秒。你可以逃跑到5秒啊！我最多輸點數。如果場比賽5秒鐘嘅話，你可能係輸點數嘅。係啊，應該明白。係咁就打咗呢條拳賽啦。咁我睇咗，哇！我想話真係好好睇，係咩？非常之咁好睇。咁一路播住一路講啦。我琴晚過嚟睇劇集，冇睇。係啦。6分幾嗰陣時。佢對手係邊個啊？佢對手係呢個叫做 Jesse Vargas 嘅，係現在 WBO World Boxing Organization 啊，即係。國際拳種啦，中文唔知係咪咁譯啦。嘅沉量級嘅冠軍嚟嘅，咁佢27歲啦，相當之後生啦，同埋佢個優勢係快啦。27對37啦，爭咗10年啦。咁佢你而家畫面都見到啦，其實個 Jesse Vargas 即係現任嘅沉量級，而家唔係現任啦，紅夫。咁佢個身形係長啲嘅，即係高瘦啲嘅。咁體能亦都好啦，27歲啦。個 reach 亦都長嘅，即係個手嗰個手腳都長。咁所以打個距離係可以拉長啲啦。對於進攻，譬如Manny Pacquiao 佢要嘗試去做進攻嘅話，係比較難進入佢嘅範圍嘅。但係呢個就第3回合啦。如果呢場比賽佢其實打咗12個回合嘅，你有心機去上翻網去睇全場比賽，其實打到12回合，37歲嘅 Manny Pacquiao 都係唔可以話游刃有餘啦，但係睇得出佢係好有準備啦，唔係好似有啲香港嘅後任立法會議員咁冇準備啦。爽嘅係打得好爽嘅，比起上次睇呢個Mayweather 對呢個 Manny Pacquiao 嘅比賽係打得爽好多，因為兩個都係進攻啊打得好搶嘅，唔會話好似上次Mayweather 咁係咁喺度守佢守到悶啊，守到唔係睇個人悶啊，係守到打個人都悶。係啦，咁呢個就第3回合令快嘅，即係我覺得係完全係冇下降過，基本上係冇下降過咯。Pacquiao 嘅水準，即係拳擊上邊。而講呢個 Pacquiao 佢本身個厲害之處咧，點解大家都咁喜愛佢咧？民族英雄啊，菲律賓嘅民族英雄啊，基本上可以話係唔係今個世紀，佢橫跨咗2個世紀，唔係。係本世紀橫跨咗2個 decade， 即係2個10年嘅最偉大嘅一個拳擊手咁滯㗎啦。佢係8個量級嘅冠軍嚟嘅，包括唔同組織去舉辦嘅賽事啦，IBO 啊、WBO 啊各樣嘅國際性嘅大型賽事，佢都係攞金腰帶嘅人馬啦。8個量級包括啲乜嘢咧？由羽量級一路數到上去沉量級到超沉量級，即是話112磅去到154磅嘅量級，佢都係攞過冠軍嘅。呢個係誇張嘅一件事，我想講。誇張啊！誇張唔係成日減磅，可能越打越重，佢增埋升上去，一路升上去啫嘛。可能開頭啱啱咁你開頭梗係打啲輕啲，跟住慢慢加磅加上去，都係攞到冠軍嘅頭銜，攞到冠軍嘅 title， 呢個係厲害嘅一件事啦。唔係，同埋你後生先做到咁輕磅嘅。係啊，你而家屌你37歲減到去，屌你！35歲嘅時候減，你嗰個感受大家都知道啦。係唔係減唔到啊？正常啊，下次你再會發脾氣啊，唔食澱粉質。係咁另外除咗 Manny Pacquiao 除咗係一個相當之偉大出色嘅一個拳擊手之外啦，佢另外一個身份其實係
菲律賓嘅議員嚟嘅，菲律賓嘅議員佢2010年嘅時候啦，咁其實佢再講詳細少少啦，其實佢2007年嘅時候嘗試去選菲律賓嘅眾議院嘅，咁但係就落選咗啦。但係當佢2010年再次去選嘅時候，咁就成功當選咗，成為呢個菲律賓嘅眾議員。咁就投身咗政治啦，叫做咁一直去到2016年啦，佢就嘗試去選呢個參議員，亦都係選到嘅。但係當中就有啲俾人詬病嘅地方啦。當然雖然佢本身Manny Pacquiao 喺菲律賓佢嘅聲望係非常之咁高啦，亦都係非常之咁受人愛戴嘅人啦。但係喺佢政治生涯曾經就俾人批評過啦。點就2014年嘅時候，因為幾撚快又撚嘅，係好撚快，37歲。我想講真係好好睇呢場比賽，屌你真係生得矮係慘嘅。都好 stocky。2014年嘅時候，佢只係開咗4日會嘅，佢只係開咗4日會，因為佢最深嘅拳擊。唔係，但係佢做好多地區工作㗎嘛。但係佢就好入屋嘅。佢好多地區工作㗎，佢又俾錢起學校啊！屌你，討論到蛇齋餅中意㗎。咁所以即係所以貧落地區派錢啊，做好多呢啲嘢㗎。係啊，咁基於佢嘅聲望啦，佢做好多慈善嘅工作啊，所以大家都原諒佢，即係開咗4日會。佢唔係，佢係乜柒都做籃球啊，做生意啊，佢又係籃球教練乜柒都做喎佢。籃球教練攞佢個名啫嘛。唔係啊，佢真係。佢有冇打過籃球隊？佢係 head coach 嚟㗎。佢籃球隊 coach 嚟㗎，佢同時亦都係菲律賓嘅軍隊嘅預備役嘅一個 Lieutenant Colonel， 即係 Lieutenant Colonel 即係咩啊？中文係總之好高階嘅軍官啦，即係身份係多到非常之厲害啦。斜動青年，斜動都好緊要。但係佢每一個斜動基本上都係社會賢達嚟。係啊，但係呢個咁嘅社會賢達，佢當然最令人津津樂道嘅身份就係拳擊手啦。你睇下佢到而家呢一日仲可以打到咁樣嘅水平。呢個第4彎啊！呢個係應該播到第4啊！頭先一路講，可以翻嚟㗎啦咁。我10幾彎喺度彈嚟彈去，要進入去真係好撚辛苦。12個 round 啊！好撚辛苦。你淨係淨係彈下彈12個 round 都死啦！快啊，勁爽！嗰啲節奏係完全唔覺得佢有退步過。呢5-6年裡面嘅拳，即係如果你要睇翻嘅話，係一路個水準都係 keep 持保持到咁樣嘅咯。咁佢而家係即係佢而家攞到呢條腰帶啦，攞咗㗎啦，佢贏咗啦。而家係沉量級冠軍嚟㗎啦 ，WBO。咁佢係咪現役嘅地上最強政治家咧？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因為地上最強政治家就係呢一節想講嘅主題啦。但係我就翻去揾一揾嗰啲我熟悉嘅所謂嘅格鬥家啦，咁就發現原來仲有一個人係可能係亦都勁過佢嘅，都勁過佢。咁比較人熟知嘅就一啲點樣講啊？即係政治家，但係佢又有格鬥技根底嘅就普京啦。普京就所謂嘅地上最強嘅戰鬥民族嘅總統啦。係。OK， 咁佢事實上係一個擅長柔道嘅高手嚟嘅，都可以叫做。咁我哋睇睇佢練柔道嗰啲片先。係。因為普京打柔道啦，普京打柔道就好出名，佢成日都去啲大學嗰度教。嗱，而家畫面上面左邊嗰個就係阿普京啦。咁冇辦法啦，因為真係堅好醜呢條友。以前又係 KGB 嘅，即係佢嗰個有個身份啦喺 KGB 裏邊，唔敢講佢係頭子定係乜嘢啦。但係去到而家佢咁樣嘅年紀，佢打柔道仲係都好有勁嘅。你睇下而家佢做過肩術嗰個肥佬，起碼250幾300磅嘅。OK 嘅，都仲係妥當嘅。咁但係想講嘅呢一個普京都絕對唔係地上最強政治家啦。唔係。而佢即係雖然佢嘅權位高啫。佢格鬥喺即係識格鬥技嘅人嚟講，佢嘅政治地位或者國際個權力可能係最高啫。但係我想講，如果講緊最好打嗰個叫最地上最強嘅政治家，應該係以下落嚟呢一個就係佢個 friend 啦。係就係而家畫面右邊嗰個 Fedor Emelianenko Lang。佢有做政治嘅咩？佢做政治家嘅，我尋日肥多有做政治咩？肥多有做政治家㗎。我真係唔知喎。嗱，呢個如果你哋唔認識佢嘅話，
而家就都你都好打有限咯，我想講。Fedor 係一個肥多係 Pride 嘅傳奇 ，Pride 嘅傳奇啦，係一個以前啲人會叫佢戰鬥沙王嘅一個兇狠嘅人物啦。Pride 裏面佢當然佢唔兇狠嘅，佢好 nice 成日笑笑口咁樣。但係上擂台就死啦。佢成日笑笑口咁樣㗎佢。係啊，佢個樣好撚入屋㗎。佢打佢入屋啊！呢個入屋啊！佢肥肥地咁樣樣，跟住然之後又笑又即係個人又幾和善咁樣樣，只不過係咁打贏啫嘛。係咁佢就係本身係唔係普京嘅 fan 嚟嘅。頭先相見問我普京嘅 fan， 張相唔係佢唔係普京嘅 fan 嚟嘅，佢係一個綜合格鬥技嘅拳手啦，係 Pride 嘅傳奇啦。曾經擊倒過無數嘅被人吹捧嘅冠軍啦，然之後去到一個基本上冇辦法撼動嘅地位，本身係桑缽嘅高手，亦都係柔道啊、拳擊啊。各種各樣你可以數得出嘅武術嘅頂尖高手啦。但係佢唔係，但係要補充少少就係，即係喺肥多不敗嘅年代咧。肥多不敗嘅年代係 MMA 最鼎盛嘅年代。就係我哋之前有一集個大台定係唔知乜嘢都講過。我哋任性就係講 MMA。係啊，就係有一集我哋特登講就係 MMA 最輝煌嘅時代啦，最多錢投入嘅年代啦，做 promotion 做得最好嘅，最多人關注嘅年代就係日本，就係當年就係。仲係美國嘅 UFC 啦，同埋日本嘅 Pride 鼎立嘅，唔係叫鼎立，即係大家即係比拼嘅年代啦咁樣。咁而佢基本上係橫掃當其時嘅 Pride。咁點解嗰件事同錢有關係咧？就係你有錢嘅比賽，有錢嘅比賽搞手，自然就能夠去請到最多世界各地嘅頂級嘅拳手。而且肥多頭先你睇佢身形都知道，肥多係重量級噶嘛，即係唔係 exactly 分咗兩級啦，而係總之佢嗰個噸位，佢要面對嘅對手全撚部都係一啲咁撚巨大嘅 kickboxing 好手啊，咁撚巨大嘅巴柔高手啊，咁撚巨大嘅各式各樣嘅好手。咁但係喺全盛時期嘅 Pride 佢係未撚輸過，係未輸過10年冇輸啊。係啦，咁講緊呢個 Fedor 佢係退休之後啦，叫做退出咗，都唔算退出嘅，其實佢又係嗰種猶抱琵琶半遮面啦。但係佢2010年嘅時候咧，就走咗去選下議院。係咩？係我唔知喎，真係。咁佢就選咗入去下議院裏面做嘅。咁就當時佢嘅政治聯繫咧，其實就係普京嗰個黨叫做統一俄羅斯黨啦。哇！好撚恐怖呢個黨。我想講呢個黨真係呢個黨好撚恐怖嘅。好多暴徒啊！呢個黨咁佢做咗叫做做咗2年嘅下議院啦。咁就2012年嘅時候咧，就直頭入埋政府度做官，咁就由普京任命佢啦，做呢個普京啲 friend 都冇人講錯。係咪普京啲 friend 啊？定係普京都唔敢得罪佢？唔好搞佢！你想做咩？我俾你做啊！咁啊入咗呢個Council of Physical Fitness and Sport 嘅一個咁奇怪嘅 council 嘅點解？我俾個位佢。係咯，我睇一睇，專登開俾佢，減咗開出嚟。有咩撚嘢 council 嚟？究竟有冇呢啲 council 啊？原本咁如果上次理解就係類似康文署咁嘅嘢。康文署點解好聽好多喎？喂，嗰件事咁撚販賣人牙嘅，屌你老母！係啊，我諗住販賣勇士同忽然間就話，不如俾個官我做啦。跟住我開你做啦，開個肌肉部俾你啦，冇問題。我唔敢去估計而家肥多嗰個戰鬥力去到幾多啦。但係如果你無端端要問我究竟而家邊一個係地上最強政治家，佢係 Manny Pacquiao定係 Fedor 咁，我好難講喎，好難答，都好難講喎。但係 Pacquiao 係現役嘅，Pacquiao現役，咁 Fedor 始終都係叫一個退咗役嘅一個選手，都冇打幾年啦，係嘛？好耐咯，佢對上一次都係打 M1 嗰啲咁嘅嘢，即係俄羅斯本地嘅一啲綜合格鬥技比賽啦。咁呢啲就比較現近少少啦。但係以前嚟講，俾人去熟知嘅，而佢本身係一個叫國會議員身份去參加國際嘅搏擊比賽嘅，就呢個叫做 Miracle Filipkov 另外一個嗰個嚇。
嚇，你唔係講緊 Cold Cop 咩 ？Cold Cop 啊，Cold Cop 係啊，就咁 Cold Cop 算撚數啦， Cold Cop 好撚長屌啦，好撚長讀唔到。係啊，咪呢個應該係呢個唔係呢個。出翻呢張係呢個，係打輸嗰場，打輸咗俾飛度嗰個啦，打輸咗。當年大約係03至到呢個大約係03-04年嘅時分嘅一拳賽嚟，呢兩個都係當時如日方中嘅兩拳手啦。咁其中一個左邊嗰個就係頭先講嘅飛度啦，而右邊呢一個頭先好似好唔起眼俾人打嗰個咧，其實佢都係國會議員嚟嘅，佢就係克羅地亞嘅國會議員嚟嘅。佢叫做 Miracle Kokop 啦，我哋通稱佢 Kokop 啦，因為佢成為拳手之前，其實佢係一個克羅地亞嘅警察嚟嘅，特警嚟嘅，咁亦都有喺軍隊裏面服役嘅經驗啦。有另外一張相嘅。唔係因為初代嘅時候被稱之為能夠被冠以地上最強政治家之名咧，就係 Kokop 嘅。係。咁因為 Kokop 係其實都係長勝將軍嚟嘅，喺K1 嘅年代。喺 K1 年代佢係長勝將軍嚟嘅咁樣，咁係同埋都幾傳奇嘅喺 K1 嘅年代，因為都幾最主要就係 Kokop 好睇，係啊呢張好睇，係最主要係 Kokop 比賽好睇啊，因為 Kokop 比賽好撚爽啊，同埋即係易睇啊，對於外行人嚟講，譬如呢張相咁樣啦，呢張相見到啦就係佢嘅招牌必殺技啦，左高踢啦咁樣。Kokop 佢有個最出名嘅，啲人形容佢嘅名言就係right kick hospital left kick cemetery， 即係右腳就入醫院，左腳就入墓園啦。咁係即係嗰個點講咧？嗰個都同格鬥嗰個發展史有啲關係嘅，就係以前嗰個嘅整體嘅技術咧，唔係咁純熟嗰個年代咧，嗰個係有即係以前嗰個年代嘅拳手咧，仲係有啲必殺技。係啊，譬如Andy 嗰啲咁樣咧 ，Andy 嗰啲仲有嗰啲打極真嗰個年代。Andy 空啦。Andy 空嗰啲叫咩？嗰啲唔知嗰啲叫咩？唔知啊，即係斧頭腳啊定唔知乜撚嘢嗰啲咁樣。咁係即係佢哋嗰個年代仲係會有啲絕招咁樣嘅嘢噶嘛。咁啊 Kokop 嘅絕招就係左高腳。咁係成粒都 KO 喎。成日都 KO 嘅。係成日都 KO 喎。咁你即係你睇嗰啲拳咧，你就會好撚睇漫畫啊，好撚睇漫畫。幾時出過左高腳？其實好撚戇鳩啊。咁但係佢又真係會咁撚樣喎。成撚日都會。佢又真係出又真係 KO。係啊，真係出又真係 KO 喎咁撚樣。咁所以喺同埋佢嗰個。又係關日本事啦，又係關 K1 事啦。其實嗰個年代又係好即係嗰個 promo 做得好好嘅年代，大家好關注嘅年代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咁佢又再加上佢嗰個國會議員嘅身份，大家就覺得好撚傳奇嘅。就地上最強政治家。係啦，所以當年有地上最強政治家稱號咧，就係佢嘅咁樣。咁但係後來打 MMA 發展唔係幾好嘅。麻麻地啊，因為佢去到 UFC 之後咧，佢猛虎都終須山上喪，佢俾另外一個巴西拳手叫 Gonzalez 嘅，就又用翻左腳就踢KO 咗佢，然之後就一落千丈啦。係啊，就咁樣。咁佢去到08，退役咗好耐啦。退役咗好耐啦，我諗7年，有冇7年？可能都有啦。佢另外亦都係除咗喺拳壇退役之外，佢去到08年亦都叫做完結咗佢政治生涯啦。係啊，就冇做到政治家啦，咁樣，所以佢就唔列入呢個考慮之列。係啊，即係已經係上一代嘅人嚟咁樣。上一代嘅人。咁究竟而家係 Pacquiao 即係以政治家嚟講，究竟係 Pacquiao好打啲定係肥多好打啲咧？肥多仲係咪格鬥家咧？你冇兩個爭咁遠。喂，如果齋打嘅話，我覺得都仲係飛度嘅磅數啦。結果喺街度打啊嘛，成百磅咁樣喎。如果忽然間大家喺街頭因為政治呢啲嘢，因為政見咁樣，你入屋啲定我入屋啲啊？咁應該都係肥多贏，應該都係肥多贏嘅。爭成80磅，我好難贏啊！係就即係翻轉頭咁講啦 Pacquiao 佢去到咁嘅年紀，仲係一個現役嘅拳手啦，仲係打緊好密集咁嘅比賽啦。咁講緊佢舊年2015年先至打完 Mayweather， 跟住4月又打呢個Timothy， 好似 Timothy Free 咁 The Third 即係再喺而家11月份再打多場12個回合嘅比賽。我想講佢係一刻都冇疏懶過先至可以做到咁樣噶。但係可能佢嘅冇疏懶係建立喺佢唔開會啦。呢個唔知啊。唔係，但係如果咁講喎，如果以年紀大嚟計咧，如果你話37歲去打 MMA，定係37歲去打職業拳擊咧？咁職業拳擊癲好多，係啊，因為你個體能負擔嚴峻好多，無論係磅啊，或者係對體能嘅要求啊，
對耐力嘅要求啊都嚴峻好多。打12彎，屌打 MMA 點會打12彎？邊度打12彎？講緊打緊 title 嗰啲都係5回合3分鐘，即係每回合3分鐘打5個回合啫。但係拳擊12個回合嘅比賽，唔敢諗啊！我而家30歲嘅狀態，唔係一個政治家我都唔敢諗。叫我企喺上面跑嚟跑去，可能都唔得。所以頭先阿譚姐話咩啊？咩30幾歲打12彎好勁。係啊，你從來都未試過能夠打12彎。唔係30幾歲都做唔到啦。年紀冇關係，嗰個同年紀冇關係。係你彈12彎都唔得。從來未試過可以打到咁樣嘅12彎啦。先唔好講同邊個打，先唔好講同邊個打，唔好諗，淨係叫你處於一個要打嘅狀態，打12彎，打邊個都唔好撚講啦，大佬12彎屌你！所以如果打拳擊嚟就應該拍 K.O. 都話就係對陣嘅最係啦，係。但喺街頭就難講。無端端喺條街度撞到 Fedor 就都係掉頭走好啲。就難講啲咁樣。普京都怕咗佢要開個 council 俾佢坐。係啦，但係如果唔限規則嘅話咧，咁樣咧又好難講普京唔贏。啊！普京又你限規則，有坦克車出嚟。普京做個手勢，然後狙擊手射鳩你咯，跟住之後普京好撚嚴肅咁同你講，軍事都係武術嘅一種咁樣，計埋金正恩落去應該，咁就好難計邊個好打啦咁樣。好，咁就呢個就係分享個賽事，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咧，阿英軍嚴重推介咁樣咁啊。如果晏啲有時間，我都睇翻嘅。我頭先睇少少都覺得，哇！已經係喎，好積極、好進取喎。咁樣打12彎，不過睇呢啲好撚攰。你會喺度想像，哇！屌你老味中票，睇到你攰啊！哇！冇撚嚟啦啩咁樣，咁但係都係咁啊，肯定精彩過我哋琴日介紹嗰個一龍打波球，係啊，嗰非常之唔好睇嘅。其實我哋琴日喺節目播撚晒，非常之唔好睇嗰場咁樣。咁對比起呢場就好睇好多啦。OK， 好，咁就今日節目就差唔多啦。咁就提大家啦，記得支持我哋今個星期5嘅台慶啦咁樣。咁就同埋另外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大家嘅，就係咧，其實就之前我哋咪做咗一連串嘅送飛活動嘅，就係關於呢個咁樣嘅你的名字嘅。今晚有得睇。係啦，你的名字咧就正式咧就係11月11號上映嘅，咁就係其實就即係我哋台慶嗰日啦咁樣。其實佢就星期5先至正式上畫嘅。咁但係咧今晚咧我哋就有個優先場嘅，咁就今晚就係9點半啦。9點9早少少到啦咁樣。咁啊因為又要登記啊 mark 翻個名啊咁樣，咁所以早少少到啦，咁就9點半早啲啦，就喺德福 MCL 嗰度咁樣，咁我哋會有相關嘅人員咧就幫大家中獎者就做翻個登記。咁如果之前係玩各個節目嘅送飛遊戲攞到飛嘅朋友就記得今晚睇戲喎。OK， 今晚就係睇你的名字啦咁樣，咁係就今晚我哋都會喺度嘅，咁就今晚見大家啦。OK， 好，咁就今日節目就到此為止，我哋晏少少國立大台再見，拜拜。